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udy。 今天要介紹的就是2024年新出的春季 Richmond。 今季就出了三款的新線，所以它裡面都主要是介紹新線做出來的作品。好了，這個就是今年新出的一個好像波波冷一樣的，它原本的線就是，其實你看到它有一點點的毛毛的波波，它現在用了這一款呢，其實就是一個黑色底，所以就變成看得不太清楚。其實它是領口往下織的，一件外套就氹氹圈就是來回這樣織下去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後面啦，呢一件啦，左邊都係啦，佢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咁樣打直直。殖民㗎啦，咁啊織完之後咧，嗰一塊咧就會縫埋佢個膊頭咁樣，咁啊變成一件衫。好啦，右邊呢一個都係新線嚟嘅，呢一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新線，就係呢一款啊，應該係灰色，即係呢一個啦。咁咧佢其實呢一件咧就係主要用長針做嘅，不過由於咧佢呢個花得滯啦，所以大家應該唔係好睇到佢係長針啦。咁啊中間佢有啲做鎖針，所以會有啲窿咁樣。咁呢個都係其實織紋咁樣咧，係織法嘅。好啦，另外咧就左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鈎嘅披肩，都係用呢一個有個波波嗰個冷，不過應該睇得唔清楚啦。好啦，右邊呢一個啦，右邊呢一個咧就係佢織完一塊好似披肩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呢一個右下角咧，佢呢度織完一片之後咧，就縫埋佢呢度有隻袖咁樣。灰色呢一個有少少漸變咧，就係另外一款嘅新線嚇，咁啊係上邊呢一款嘅灰色嚇。咁咧其實佢啊呢一個外套好簡單嘅高低針啫，咁就呢度你會見到有啲通花咁樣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左邊呢一個咧其實都係領口往下織嘅，不過咧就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咁其實佢係牛角袖嚟嘅，咁佢就呢一度一路喺領口加針，咁啊三身其實就有兩個花啦，咁佢呢度有一排係窿嘅，咁下邊佢呢度另外一個嘅通花花樣。右邊呢一個咧就係鈎噶啦，咁啊正式。咁佢呢一個鈎嗰個咧，其實佢嘅特色咧就係喺個三身啦。三身嘅時候前後幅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會有一個圓形嘅 motif， 咁啊做完之後咧先鈎氹，即係來回咁樣織翻個前幅。咁啊後邊嗰度咧，其實就會有一個菱形咁樣。咁佢呢一個窿咧做完之後咧，佢就一塊塊咁一路連住連續編咁樣做啊，咁啊做完個後腹再拼埋膊頭啊，再加翻隻袖，咁呢個都幾得意嘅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呢一個就係另外一款嘅新線，咁其實佢呢一度咧就有個簡單嘅高低針花，不過其實睇得唔清楚啦嚇。咁佢呢一隻其實都係呢一個呢啲新線嘅色嚟。好啦，右邊呢一個咧係領口往下織。咁啊棒針，咁就喺領嗰度一路少少加針，佢呢度咧有少少 AA 地嘅，咁啊背心款式就再圍邊勾翻隻袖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左邊呢一個咧就係勾針嘅領口往下織，因為個線比較花，咁啊睇得唔清楚，咁啊一路氹氹圈織落去。右邊呢個米白色呢個咧就係一個棒針衫啦，咁佢呢一個咧就有一個菱形嘅花樣嘅，咁佢呢個菱形花樣咧，其實就咁一塊織翻上去前後，咁啊再咧就織翻隻袖，咁啊三腳佢呢度有開叉嚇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呢一個咧都係波波嗰個嘅外套，其實係呢一個嘅紫色呢一個嚟嘅嚇，咁啊有少少平針加即係一個通花嘅花樣。好啦，另外啦。左邊呢一件咧係勾噶啦，咁佢呢個因為個線都比較花，所以睇得唔清楚啦。咁佢呢一個做嘅時候，其實前後都喺中間開始嘅，咁就喺嗰、那個中間嗰度一個向左一向右咁樣直，然之後就再拼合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右邊呢件咧就簡單啲嘅勾針嘅背心款啦。咁你見到佢呢一個就會做咗中間嗰塊嘅 motif， 咁啊氹氹圈咁樣一路就做完前後都一樣咧，就再拼膊頭同埋三身。另外左邊啊，呢一個咧就棒針呢度有兩個花啦，上邊咧就係棒針，下邊係勾嘅，咁啊一個向上織，一個向下織。
好啦，另外啦，右邊啊，上邊啊，呢個係棒針嘅，咁因為個線就比較花，其實應該係新線，即係呢一個嚟嘅嚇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棒針，佢有少少通花啦，中間會有個 V 字咁嘅形啦嚇。好啦，另外下邊呢一個咧就係棒針咁嘅牛角袖啦，咁就向上織翻上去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咗呢個 Swingo 嘅七號色嚇，係啦，咁啊正式會比較睇得清楚啲。另外啦，呢一款都係新線，咁其實佢呢一度咧有一個 E-set 字形嘅花紋嘅嚇，咁啊，但係佢呢個線就睇得唔係太清楚，應該係新嘅呢一款係啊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左邊呢一個咧係鈎嘅，咁佢呢個其實係領口往下織。咁左邊呢一個有個鳳梨花樣，咁織咗前邊一路落後邊落，咁再加翻兩隻袖上去。右邊呢一個咧就係棒針嘅背心嚟嘅，咁佢有少少 AA 地一路咧就減針上去嘅，咁啊一路就 V 型嘅通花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左邊呢個係鈎嘅，咁啊一樣啦，佢啊上下嘅花都唔同嘅，咁啊都係有少少 AA 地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右邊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掛針嘅花樣。咁啊，有少少貓須同埋蝴蝶形嘅，不過呢一個漸變就睇得唔好清楚。咁佢呢個都係新線啊，新線咧就係呢一個三號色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一樣兩塊織到上去，個膊頭其實有少少圓嘅，咁啊有要減針。好啦，另外呢一件綠色啦，呢個都幾得意噶。咁咧，其實佢呢一件咧，嗱呢一左邊呢個其實係後邊嚟嘅後腹嚇。咁前面呢個都係嗰兩隻線，不過咧佢個花紋有啲唔一樣。咁前有前織，後有後織。咁另外咧，佢側邊咧，其實嗰兩塊咧，其實都係同後面一樣間色嘅。咁你可以三塊織完，即係四塊織完之後咧就縫啦，又或者氹氹圈織都得嘅。咁都幾得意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右邊嗰個其實係棒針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個線好化，咁啊，所以睇得唔清楚嚇。咁啊，其實佢係新線棒針，即係呢一個嚟嘅嚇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右邊呢一個係新線啦嚇，咁就係呢一個嚟嘅嚇。咁佢咧就會見到啦，佢其實係平針嘅。咁就有啲位係高，有啲位係低，咁啊，然之後中間呢一度咧就會將佢拆翻散，咁所以你見到佢有啲十字嘅紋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左手邊紅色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兩口往下直，咁係一個梯形嘅。咁其實佢就冇一個領嘅，其實佢係平口嘅一字領嚟嘅。不過因為可能比較闊啦，所以佢就會墮咗落，抌咗落去，佢就會有少少彎彎地，咁佢就會分散加下針。好啦。右邊呢一個咧就係棒針嘅外套，都係新線，即係都係花碌碌，即係呢一個。好啦，另外呢一個係鈎針噶啦，鈎針呢一個咧就佢呢個係領口往下嘅，咁就由上邊呢度一路織落去，咁有兩個唔同嘅花。咁下邊嘅時候佢會換針，所以佢會 AA 地咁樣就分散出嚟，咁就開叉就隨意啊，長短可以隨意啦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